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。經典嘅名場面又嚟啦，不過網絡有啲卡，就住嚟睇啦，都係嗰句。咁因為卡我就唔快進啦。六七同係鬼，起手我好似有一隻鬼。上家拖碰咗隻9萬，呢隻東佢又拖碰啦。其實你哋應該知道上家係邊個啊？我哋大名鼎鼎嘅癲佬。我特登將個音量調大啲畀你。揸住咗摸隻鬼返嚟，咁我就行咗7索出去嘅。隻北我係有返嘅，咁我而家就叫緊3萬同埋隻北。打隻藍出嚟，佢空碰啊，即係佢搵2隻鬼啊！我哋3家瞬間變豬酷斯，西同埋北係打唔出嘅，佢個方向好明顯就係小四喜啦。只可以有陪你玩下咯。你可唔可以加油啊 ？OK 啊，做緊佢。我唔想問你喎。爭冇嚟，我可以。我仲有隻啊！我塊頭嘢都拆晒。空。跟住咧？唔係，都係單調，單調多一隻啊！不過啱啱都係叫住3萬嘅，叫住1萬。我問你有冇1萬？唔係1萬啊！唔係。隨便你啦。1萬有可能要9萬嘅。我死咗，唔使我。加油！我都死咗㗎啦！加油！全村人民嘅希望。我係。好，攞多隻。全村人民嘅希望。蜘蛛。唔緊要啊，我咪咁咯。蜘蛛。我咪咁咯，嗱。你個老母臭閪啊！嚟啊！等我嚟。蜘蛛。聽唔到啊！呢度卡住咗，我3隻鬼，一隻西一隻北，我是但打一隻出去，佢肯定要我嘅。我呢份牌絕對唔會衝出去嘅，呢2隻牌，我又冇眼喎，我係雙翻啦，2隻我都係有翻啊，但係2、3、4同點打呢？咁我選擇打隻鬼出去咯。真係全村人民嘅希望。我俾你2個睇，我唔得，都唔俾睇。閪頭閪都屌你，一係打佢啫，係啦。打咯。梗唔俾睇，傻啊你！到你。俾你睇得。唔俾睇。
三隻鬼唔可以開評估啊！如果我而家摸隻西嗰隻卜翻嚟，我係可以自摸到。即係你摸翻兩隻開評估。反正睇唔到我嘅。咁我咁樣孖住，咁我可以點啊？我知道啊，睇唔到嘛，兩隻都。喺呢度咪喺呢度咯。唔通我游嗰兩隻其中之一隻啊？啊，得啦，嗰啲唔閪要啊，咁就得啦。好啊！傻嘅，佢唔碰我啊！好啊！係咪啊？佢肯定喐我嘅。好硬啦。咁咪就係咯，唔使諗啦。冇嘥晒嗰啲鬼啊！摸隻鬼翻嚟冇用嘅，喐唔到啊！二三四同唔係眼啊，冇可能砌二三四同啦。我同你講，下街要隻耳筒啊，冇上帝視覺㗎。係咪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同我好手。屌你啦！仲有一隻鬼㗎！有一隻。得翻隻鬼兩。絕張嘅櫃俾我摸到啦，唔得啊，開唔到啊！救唔到啦！好慘啦，好喺個細胞，西死咗。我哋冇辦法啦，呢度卡住咗，唔好意思啊，好緊張啊。OK 啦，我係全村人民嘅希望啊，只摸隻北啊！